今日其實冇打算出嚟。But anyway, have to come out 啊！出嚟要運動啊！第3日啦，第3日咗。今日好似落水咁喎。不過今日天陰陰啊，都好嘅，冇咁熱咯。車咧，特別北京咧，搞到條路真係好艱難踩。今日好多車啊，路邊俾你睇到艱難啲啊，又多車又多摩多，條路又窄，哇辛苦啊！呢條路咧，如果唔係咁多車嘅話咧，幾好踩嘅。不過呢個地方就太多出口啦。啊人有巴士車，巴士太多出口，嗰啲係 BJ 啦、KL 啦，所以咁多人經過呢度啊，返工嘅時候，其實太陽都出咗嚟，不過個天時好似係落水咁樣嘅。個卡勒都幾靚喎。
係會嚟呢個北塞呢個 market 嚟呢個 market 個早餐咯。今日真係好多車。呢度好似係叫做金魚村北塞係嘛？唔知道啊！如果你邊個知嘅，邊個知啊？我哋會嚟呢度食早餐嘅。10號啊？你自己即係 send 下你嘅時間啦。係啦。我哋3條粉。好。辣椒醬。扁粉啊？係扁嘅。食嘅。喺度食。啊。芝麻。係。係黑成功係。OK，而家返屋企，太陽出嚟咯，不過又好似俾啲雲冚住咗啊！錄咗人哋講臭話。OK， 過對面先。
OK， 今日第3日出嚟踩，所以今日又要做我 remain 我嘅 consistency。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，今日冇咩講㗎啦。喂，頭先條 route， 頭先個 route 咧真係好多車，唔係幾適合錄 video， 可能我冇帶到我嘅 body strap 嚟。OK， 仲有一段路返到屋企啦。希望你中意呢條片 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如果你可以。多謝你陪我踩腳車踩咗3日。希望你繼續啊！下次見，拜。